今日咧，我哋會出發去呢個澳姆島，可以喺喇叭市中心嘅巴士總站搭50號啦，又或者51號去到咧都得嘅。但係咧，你搭邊架到咧落到車咧都要行路嘅，時間大概好似8、9個字度啦。落咗車你仲要行3個字啊，咁我踩車就當然唔同啦。咁中途咧，你會過橋啊，呢度風景咧都係好靚，好值得咧影相啊，停低留念㗎。過咗橋入咗島咧，轉左嗰一段路咧會有停車場嘅。咁呢度除咗可以泊車咗啦，你仲可以泊單車啊、電單車都得。咁我哋用滑板車咧都可以泊翻單車位。呢度風景又係勁正啊！呢度都好清幽啊。咁眼前見到你有棟建築物咧，叫做金井有食品市場，好細，入面得幾間鋪仔啊。一陣間咧我哋會入去嘅。咁我哋一嚟到咧，已經有貓貓走嚟揾我哋啦，走嚟打招呼攞嘢食啊！條尾好得意啊！哎呀，上鏡，你知唔知上鏡啊？哦，打咩？哦，sorry，打咩？喺市場老闆咧就話唔好喺門口嗰度餵貓啊，咁就你離開咗呢個範圍咧，佢就唔理你嘅，所以你咧就帶隻貓貓落翻嚟食嘢。你知唔知呢條獎粒嘅？呢條獎粒。咁同大家講啊，你發覺條片比較長啊，冇錯，就係因為咧我放咗好多貓貓嘅片段入去咧，所以增加咗成條片嘅總長度啊。咁如果你都中意貓貓咧，就請你繼續睇落去啦。就係咁，正。哦，呢度可以喺呢度入面食嘢嘅，喺呢度入面食，買咗喺度食可以。哇！呢塊都靚喎，2300yen。咁喺呢度買得嘅咧，都係當日即製啊，或者佢釣到上嚟嘅新鮮魚類食品啦。咁全部你都係食翻啲主打翻沖繩自己嘅素材類嘅食品。咁如果你本身係食唔慣沖繩嘢，又或者對呢啲係興趣不大嘅話咧，咁可以建議你就食咗嘢先入嚟啦，或者買定啲嘢食先入嚟。咁如果你係好刺身啊、當飯啊，咁呢度就真係啱晒你啦。雖然佢得幾間鋪仔，但係佢種類可以揀嘅都係非常之多，全部都係當日嘅魚獲啦、即切嘅刺身啊。咁亦都有啲炸物同天婦羅啦，不過我就唔建議喺呢度食啦。喺條片稍後位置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一間好值得去嘅天婦羅店。咁如果你係要揀食刺身嘅當飯啊、海葡萄呢啲咧，就一定要喺呢度買咗先噶啦。唔可以帶出境啊！但係呢個係用貝殼做嘅風獅爺。咁除咗啲食物之外啊，呢度仲有啲少少嘅玩具啊、飾物咁樣啦。咁你就唔可以 expect 就你大城市咁樣嗰啲嘢啦，都係一啲好比較簡單嘅小玩意啊。飲品亦都有啦。咁呢度咧係冇便利店嘅，但係中途咧你有機會遇到一啲汽水機，咁但係都好疏落㗎，咁就自己準備好先入嚟啦。OK 啊，係個三文魚削咗啲咧。我覺得三文魚都幾肥。咁咧呢度有個食堂啦，頭先影咗，而家出嚟呢度，哇，超涼爽！閂翻埋道門先，汽水機啦，必然啊，呢度
出到嚟碼頭。咁頭先買咗啲咩？就係買咗呢個好搞笑啦。首先有呢個沖繩嘅呢個叫咩名？兩餸飯，又唔係叫一口兩餸飯，其實就係嗰個話好出名嘅餐蛋，個紫菜包住個飯，跟住就買咗個刺身，跟住仲有個珍珠奶茶，跟住仲有個芒果沙冰，係點樣嘅咧？係咁樣，呢個飲奶咧，好，你試下飲一啖。我唔講俾你聽，要保持驚喜。佢係毫不特別，但係你個味係好熟悉嘅飲落去。佢係港式奶茶，再加介乎於喺貢茶同街邊以前10蚊一杯嗰啲珍珠奶茶嗰種珍珠，兩者之間嘅珍珠啦。但係就係港式奶茶咯。但係佢用嘅奶夠滑，所以佢冇港式奶茶咁鞋。係啊，佢好似港式奶茶。係啦，冇錯。我都去甜啲。但係佢冇你廢水係呢隻甜咯。最後你呢個冰冰，呢個冰冰係用咗沖繩芒果啊嘛？你話呢個飯冰冰，冷冰冰。我都想食啊！各位觀眾，我係不嬲都唔食芒果嘅。哇，好清涼喎！佢令我係中意到嗰種咧，係之前喺國際通即係其實就係都唔係國際通啦，喺7-11個 smoothie 啊，跟住好多雜果撈埋一齊嗰杯嘢咧。我其實好怕啲，我食生果食得好寡啊，食蘋果啊、橙啊、蕉啊、西瓜最大路嗰啲雜果嘢啊，咩熱情果都唔得噶嘛。因為佢用咗沖繩嘅生果好新鮮，所以我覺得我係都會中意食嘅。咁然之後去咗另一間啦，由大媽經營嘅刺身鋪啦。咁啊，首先好靚咧，有呢個拖羅啊，有三文魚啦，仲有咩啊？有八爪魚，上面白色中間嗰個乜東東啊？左邊嗰啲有啲好似內臟咁嘅東西係蝦嚟㗎。你講呢個？係咯。唔係啊，我唔知佢係魷魚定八爪魚，似就係魷魚，就係呢個色。其實本身我哋諗住出去出面食嘅，但係真係堅大風。頭先啲片應該你哋聽到縫縫聲，咁啊同大媽講話 take out 啦，跟住佢哇好心地俾咗包冰我哋。雖然即係唔係啲乜嘢，但係又顯出佢哋細心嘅地方。仲有就係頭先我講嘅兩餸飯，一眼大家知係咩啦？我知道點解我話個紫菜唔同色咧，佢係有另一個汁，橙色咁樣嘅汁喺入面。呢啲係俾大家咧喺出面，我哋而家已經澳門島嘛，出面沖繩嗰啲係稍有不同啊，個樣係稍有不同。冇嘢。冇嘢嘅意思係就係餐蛋飯加紫菜咯。係啊，包都係。總之又係唔好試身嘅，一試身又最貴反而係嘢飲，兩杯計埋1450嘅，個刺身1000嘅。如果去呢度食嘢冇特別，啲人唔知 comment 都係咁講。但我揾到香港嘅味道。如果你掛住香港嘅奶茶，你一定要嚟澳門島。好香啊！係我食過最香嘅三文魚。真嘅？係啊，我呢生人食過目前最香嘅三文魚，個肉質仲要啱啱好。咁誇張？係，佢冇嗰種平時食嗰種香口膠嘅感覺。你頭先咪食咗咯，食緊哇！係點樣嘅先而家？
你有冇部相機啊？呢個呢個食得嘅。佢係啊，所以佢冇離開過咯，但係佢又唔會特登搞啊。沿途咧都有貓啊，咁但係你見唔見到咧就好睇緣分啦。好似我哋咁樣踩前啲又好高啊，等佢跳。係啦，過去啦，過去啦。小朋友，你有媽咪㗎喎，有人養你㗎喎。你嚟到呢度，只要攞住對嘢食，攞住對杖杖，你就係神，佢哋就會跟住你嘅。又係你跟住我，而家見到我你又驚，你幾搞笑啊！咁我講嗰間天婦羅店呢，就係呢一度啦，位於澳務島嘅西南方。咁其實當你過橋嗰陣呢，你都會見到有天婦羅店嘅。嗱，我唔係話嗰間唔好食，但係呢，我會覺得呢間更加好食咯。同埋橋口嗰間呢，多人介紹，同埋你一過去就會見到呢，你好易就走咗去幫襯嘅。所以你唔想排，或者揀好食啲嘅話，反而呢就要行入啲啦。咁呢度落單呢，就自己攞張飛啦，好似食車仔麵咁樣寫要幾多件嘅，每一款都係120 yen。咁當日呢，我見有啲款都係會冇咗嘅。咁我唔知佢係賣晒啊，定係當日冇啦。咁其實我都好早嚟到噶啦。不過佢係嚟，我都唔敢好試下。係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480円お願いします。好。あ、はい。はい。OK。はい。あ、OK。はい。Sorry, call number 3? Number 3。です。はい。OK。Thank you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呢間天婦羅咧就話好出名嘅澳務島，咁啊今次嚟試下啦。沖繩煎釀三寶，哇真係好味，真係好味，真係好味。所以佢唔係脆卜卜。我邊度走過嚟㗎？唔知，佢突然間出現。我第一啖。係啊，試下。點解你會知道我有嘢食？你唔揾隔離嗰個嘅？佢聞到一定有貓味可能。得我哋餵貓餵到成日都閪咁多成日貓味啫。水雲咧就係咁樣嘅，俾你咬啖先。嗰啲橙色嘢係蝦蘿蔔絲，咩嚟㗎？橙色喎，上面有啲嘢，橙色喎，唔知咩嚟。紅蘿蔔絲。令我諗起一種香港食過嘅啲小食。喂，真係好嗱，佢又唔係真係點講咧？佢好似釀咗啲魚肉類嘅感覺，我食落去。但係成個口感同味道係 very good，好值得真係食。但我食唔到嗰個應該係紅蘿蔔嚟啊！蘿蔔嚟啊，蘿蔔嚟啊，紅蘿蔔絲嚟啊！佢食落去唔油膩咯。係，你食落一啲都唔油膩，好乾身。咁我呢個就係竹輪啦，一條嘢竹輪。
個樣咁似蟹柳。冇特別，冇特別，就係竹輪加天婦羅嗰個醬咁樣炸俾你，但係都香嘅。呢個紫薯點樣咧？點樣評價紫薯？好味啊！搞到我想試一啖。我咬個邊邊試下。哎呀，是但啦，我又到我試啲我唔食嘅嘢。佢即係佢打嗰個，佢整得佢好溶啊，係嘛？佢處理過嚟㗎嘛，係咪啊？佢唔係抌一嚿薯仔抌落去算數，佢薯蓉咁樣喎係，好香喎，好香，食緊甜品咁喎。但佢唔係好甜。係咯，佢好輕嘅甜味。食完之後咧，咁就踩去一個較為遠離民居少少邊緣嘅地方，放下航拍機。咁啊，走人啦！踩到嚟呢度，翻屋企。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咧我就身處喺沖繩嘅其中一個屋台村，但係並唔係你哋出面成日睇片啊見到嗰啲屋台村，呢度咧係神秘新開嘅屋台村。如果你哋有睇 YouTube 咧，就會有介紹過嘅。咩異地啊？異地。異地係啦，嗰條片咧寫住異地嘅，係超新嘅呢度。後面有呢個聖誕樹樹。居酒 run， 係因為叫居酒屋亂啊！嗌緊嘢食，睇下咩料先。牛舌炸豆腐，仲有一個咧係牛腸鍋，正啊呢個！好彩撞到啊！炒牛舌咧好特別，牛舌咧切咗做粒粒咧，令到個口感咧介乎喺啲牛柳粒同埋牛舌之間，好食嘅香口嘅。海葡萄啊依舊啦，唔會有錯嘅。呢個亦都係正常以上輸出，好香豆味。牛腸，好味啊！牛腸好好食。哇好香！個油花好香，好煙韌咧有時候。食過有椰菜同韭菜正常輸出，索晒湯好正，個湯本身真係好飲，好香個湯。我到咗最後埋齋啦，我睇 menu 嗰陣咧話耶穌都留佢唔住，今日嗌硬嘅就係呢個和牛炒飯，但係而家聞落去咧係成浸揚州炒飯味嘅，試下佢先。嗰個香港嗰個 shield 個 page 嗰個 O.K. 真係好揚州啊！但係日本人炒飯就係呢個份量咯，咁啊1串嘢嗌和牛咯。俾多啲你食唔晒啊！滿足到我食澱粉質嗰個感覺。呢餐都抵食嘅，7200yen， 6杯生啤，跟住仲有幾樣嘢食。I got smash， 好味，值得嚟介紹你哋嚟新嘅屋台村。